我喺街度執到部 iPhone 5，入邊有個女仔求救啊！我應該點做啊？呢條片尋日凌晨開始喺網上面瘋傳，有人就聲稱認到佢係靚模 Katie， 仲話 WhatsApp 佢都冇認到，所以有網民就去報警。到朝早，差人喺 Katie 黃大仙嘅屋企揾到佢。其實我覺得好唔好意思咯，令到咁多人擔心我啊，同埋覺得我不安咁樣，所以我都要講對大家sorry。事後佢都喺 Facebook 同埋微博嗰度報咗平安。你知唔知道會放上網咁樣放上網做宣傳？呢啲都係由導演決定嘅，即係你唔知定係？係啊，呢度唔知嘅，唔清楚嘅。查實條片就係電影宣傳，而 upload 條片嘅人就係導演。咁而家就差人冇落 charge 嗰啲嘢。佢哋要再攞到啲證物，即係發現我冇乜其他嘢啦，咁都係純粹一個宣傳嚟嘅啫。拍過2套戲嘅佢，今年自資10萬拍第3部驚慄片。佢就強調，只係將 Katie 演技最好嘅一段俾公眾評價。其實我覺得都有啲係過分咗嘅事情。連網民都話佢嘅手法過晒火啊！玩唔係攞呢啲嘢嚟玩噶嘛，放心，我一定唔會睇呢套戲啊！有律師就話，條片喺網上面引發公眾恐慌同埋報警，已經干犯咗浪費警力同埋不誠實使用電腦罪，罪成都會判監㗎。